全中國有幾多個高鐵站？俾大家估啊！你下次可以多顧問提問。恐龍化石省級河源恐龍化石省級自然保護區。咁啊又唔攔住嘅，你要進入化石保護區，自覺遵守哦，俾入嘅喎。主要保護恐龍蛋、恐龍骨、恐龍足跡、谷石、白堊紀時期噼里呱啦嚇，研究滅絕進化，有高價值。咁啊呢度係有佢廢氣圍住，又唔開發，即係或者仲有嘢掘嘅呢度。頭先入去睇過啦，有啲恐龍嘅生活痕跡裏邊啊，有啲恐龍嘅生活痕跡喺裏邊啊。佢嗌完外賣嗰啲袋啊、盒啊、一次性餐具嗰啲咯，成地都係。咁啊，證據證明恐龍曾經喺度活動過。重大發現嚟喎，上新聞喎。唔係喎，唔係水泥喎，掛錯咗佢添，掛錯纖維，空心㗎嘛？纖維嚟嘅，實心嘅咩？唔係啊水泥啊！啊呢啲就嚟破而出㗎啦，唔好咁大力啊！你睇穿咗個鼻啊！哦，原來保齡球就係恐龍發明嘅。啊呢度幾靚啊！呢度記得落嚟踩下。我哋係分類啊！你係咩垃圾啊？我話有害物質啊！我肯定。我有害物質。我有害嘅。我有害嘅。你哋啊？你哋唔係廢物？你有咩垃圾啊？你哋唔係廢物唔認啊？我有害物質。要影埋啲幾個字喎。啊！如我做個垃圾，長流遠於你家。咁咪好咯，落到隔離有條跑步緩跑徑，咁啊大家唔使嗌交，係咪？跑得多嗰啲單車徑啊，對腳跛嘅。哇！正，打張卡喺度，唔好上住。值回票價，淨係玩呢個踩單車嘅，肯定好開心。踩呢啲路，踩到噼里啪啦、噼里啪啦、噼里啪啦添，啊！呢條咁嘅棧道冇1公里都有幾百米嘅，踩落嚟覺得。呢度落翻咧，嗰度見到嗰度又上翻去，咁啊正喺呢度。有啲意外驚喜啊，都冇初頭冇了解呢個咩白鷺湖公園，原來有呢咁嘅話，本來都冇 plan 呢個點啊，我今朝諗下，都叫咁上下驚啦，咁啊一入嚟得啊！叫你哋區議員爭取整翻條呢啲玩下啦。Hello。踩完木方踩鐵網。咁我有信心啲啊！呢啲橫掂都係望下低啊嘛，係嘛？喂，行得喎。
真係行到喎！老虎蟹都上啊！老虎蟹都上啊！搭 lift 上行翻落嚟，或者行上去搭翻落嚟。有 lift 有 lift 有 lift。羅里啲基建係咁噶啦，起咗又唔使用，起還起用還用，兩回事。身體某部分入去啦，身體某部分。唉，冇得玩井啊呢個。喂，有啲開唔開啊？快啲！唔開啦，冇電。開佢都上咗啦。有鎖匙都唔通電啊！你揾到鎖匙都通唔到啲電。有尿袋，呢句又講得啱喎，有尿袋啊！啊，原來樓梯都鎖住啊！係啊，妖冇啊！禁止拋憑吊下算啦，我哋。咁呢個我嚟做咩啊？佢唔關冇介紹啦，佢荒廢咗。啊，睇到啦喂！有冇熊貓啊？熊貓啊？熊貓。睇45蚊到50蚊，如果真係有時間睇都唔錯。死亡龍啊！好期待個死亡龍啊！68蚊行一條咁嘅橋，幾多百米啊？100幾200米。你睇下誒長者幾錢啊？68我行唔掂啊我。交不可派，交不可派。大家望住我，大家望住我，食住雪糕望住我。好，冇問題嘅。好，上翻嚟難。唔難啦嗱，你有冇嚟？OK 啦。落咧就會傷。犀利。所以唔好睇。唔係佢好睇，保重養生。好，多謝各位。好嘢！真係佢睇唔到喎，使唔使表多次啊？佢睇唔到喎。踩單車即得揾呢啲鄉路嚟踩啊！整多個呢鄉路雖然唔會打直去，整個背囊咁樣踩下。就好在唔係打直去，有啲彎就轉左轉右咁，兜嚟兜去，咁先係正。啲空氣又好啲，係啊，加大隊後邊。啲來往車輛又少啲。加油！嗰度買。牛牛，嗌聲你啫，你唔係炒我係嘛？啊，牛大哥自己有嚟嘅。你係啦，嗌聲你啫，打個招呼啫，你唔好撞我先得㗎，我弱不禁風啊。嗯。自己有。幾好玩啲鄉路，最好玩呢啲係最中意踩呢啲喎。哇！鬥快又同我鬥快啊啦！同我鬥快啊！睇住牛睇鴨，天鵝定鴨啊？天鵝鴨啊！呢啲叫做白雪雪嘅咧。啊！海鷗啊！係啊，呢隻。白殼啊！海鷗啊！幾錢斤啊？食飽都唔飛啊！食鹹鷗啊！食鹹鷗啊！食飽飯唔識飛啦，唔飛啦。喂，有個新理題咧，點解咧唔食海鷗嘅我哋？唔知咧。啊！依家話食喎。呢家琴日食咁多係嘛？係啊，海鷗我唔食喎。點解咧？難捉咯。
係咪唔難捉啊？佢都唔驚你嘅。你講啊，你唔驚邊個捉啊？喂，難捉嘅你可以養啊嘛，佢企喺度俾你影。養唔到啊，我養唔到啊。又養唔到嘅，又難捉又養唔到。唔係咩都養到嘛，唔可以韞住啊，養唔到啊。咁成天咁喺度飛，我求其放幾支箭都應該中一隻啊！幾支啊？放幾支中一隻？哦，識避嘅啲海鷗。哦，咁我明啦。呢條多年嘅問題，即喺心裏邊。終於見到啊！見到地圖啊！432鄉道，432啊，432鄉道啊，好踩喺度。林、冰、鬥、謝、佳、葉、允、怡，咁啊安全㗎啦搞咩啊？幾嘢？睇嚟。驚你有咬機嘢，家陣咧入之前敲門咧，我入嚟啦，唔夠啊。哦。係啊。哦，你幫我整下唔該。我幫你搞啲壓幾嘢啊！對嗱，你瞓㗎嘛？對住兩張床，林、冰、鬥、謝、佳、葉、允、怡，好，好，得㗎啦。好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係。開心下喂。好正。玩埋今日踩去沙田，深圳過沙田50公里，咁啊結束呢次嘅旅行啦。頭先條問題啊，全中國有幾多個高鐵站？俾大家估啊，大概1萬個，大概5000個，大概1000個。3秒啊，3、2、1，開估。係有5544、5544。一個一日使咗幾多錢？咁你即係成5000幾，咁咪即係使即係知要花費幾多啦？咁啊再收入翻幾多？咁啊幫補翻條數，咁啊補唔翻，咁咪蝕咯。喂，驚落嚟啫。你唔係架車啊？你架車咧？架車唔使啊。架車唔使啊？咁樣靚啊！好，企嗰個係啦。啊，騎咗。係啦，企上係啦，剎低，剎低。呢個偉人係鄧成修啊，呢度偉人，地方偉人咯，我唔識啊。我幫手簽條約嘅，寸步不讓。哦，有心機睇就睇啊，呢錢蚊，冇心機就過眼雲煙。哇！出幾多萬人㗎喎，想等呢度。呢度睇個造型應該係軍人嚟啦。葫蘆咧，盛產葫蘆啊！咁啊，上去睇下啦。如果可以輸入我哋收，帶都唔使帶。財神聽個古仔咧，話咩三散家財咧，散完又有，散完又有。散完又有。
注定發達嘅咧，就注定都係發達嘅。鴨肉天王有人供啊，有地方供鴨肉天王。當年印度大護法嚟㗎，鴨肉王時期印度佛教大盛。上有好者，下必有甚賢啊！呢度咧好偏門啊，好偏門嘅，好偏門嘅景點啊，或者唔係叫景點啊，歷史點啊叫做啊，出邊路口都冇，入到嚟先見到。哦，有人有佢嘅神位添喎。想當年就喺榕樹下，周恩來喺度演講啊！咩內容咧？有冇佢嗰份演講稿咧？周恩來真係辛苦佢啦，東奔西跑搞革命，對住啲革命者慷慨激昂。好在歷史中有佢啫，係嘛？身後嗰兩座大廈，呢座應該喺度㗎啦，應該周恩來應該嗰時喺度啦。我對周恩來認識真係唔深，我係知以前咧喺個黨嗰陣時咧艱苦期啊，黨嘅艱苦期嘅，佢個職位咧係高過毛澤東嘅。不過毛主席喺嗰度嗰條赤水河嗰度咧，大步走啊，長征，即係黨史就話有功啦，毛澤東有功啦，咁咧就一路升咁啊過咗周恩來頭。我講黨史版本啦，咁啊後尾咧佢就反而做咗毛主席嘅助手啊，二把手。咁啊，好中意飲茅台啊佢。做咩你？咁啊，真正嘅茅台最上等嗰隻我未飲過，我一直都好想試下。最上等嗰隻成千銀嘅喎，啊！聽聞嗰陣時為咗做茅台啊，要用啲咩高粱整啊嘛。咁你哋高粱其實係糧食嚟㗎嘛。咁你唔知好多高粱先至整到咁多酒啫嘛。即係好大抉擇咯，你要整茅台啊，定係生產糧食？啊，咁啊好大抉擇啊！咁嗰陣時都話揀咗係茅台嘅，啊。或者而家唔使用高粱咧？而家配方唔知啊。咁啊係咁多啦，我就唔係幾認識，又唔係幾記得，我不嬲都唔記書嘅，讀書唔記書。OK， 其實呢度真係幾靚，睇嗰等樓靚，都值得入嚟。而家唔使用高粱嘅，而家個名就得㗎啦。你入啲水落去都係高粱，都係茅台嘅啦。哇，靚啊！呢啲真係上唔上得啊？冇人鬧係嘛？行兩步冇人鬧係嘛？我單車唔跑啦，擺喺度。我真係想影下呢啲。翻屋企啊，晚上。而家2點半嘅，早少少好過啊。还是把精力放在关注周恩来的动向上。